tayo係啊係啊，你話俾我聽，因為咧太貴咧，我唔想擺喺度咧，積住放喺度啊。我往日咧唔係咁貴咧，我就可以擺多兩三盒喺度咧，梗係買嘅。45 58你要三文魚？係一邊。邊嚿錢咧？幾錢？呢度。細唔細得滯啊？唔細 OK。呢條34蚊。呢度收你70啦。104啊？兩邊都係咁薄。係啦。幾錢？70蚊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唔該你講。你要係咪40？呢條40，6蚊。40, 45, 85 together. Hi, $100. Okay. $100. 嚇$100. ？100啊？我買呢條啊，冇批。這裡一下。45。邊條同埋邊條？呢條大呢條啲。同埋邊條？你講邊條靚啲啊嘛？你同埋呢條比，呢條50。呢條靚啲。我邊條？坦白講50 45，大好多㗎。65蚊。乾淨啲啊！麻麻地嘅就真係麻麻地。媽yan dia ah.媽yan dia. 啊？媽呀，這係啊，不要切。得到10條8條啫。呢隻好似火箭啊！呢個話，即係火45。箭嗰個來，但係啲肉咧肉質咧好過火箭。56啊幾多啊？仔仔100。對。这是海象，澳洲啊海蝦。这是海底的吗？係啊海啊。是演的还是海的？海啊。我講咗話係咯。佢哋咪講海嘅。海咯。海底的啊，不是演的哈。不是養的。你要學着說普通話，你要學着，不然你以後很多。仔仔一係多啲呢度8810045蚊。這一斤多少76。唔好再亂啦！呢度多啲得唔得啊，姐姐？108得唔得？100 得啦。乜皮啊？這樣。得啦。你愛幾多啊？How much？半斤，半斤。选漂亮一點的啦。咪得咯。73。Can I have receipt? 73。28 45，你計啦。姐姐。Yeah.我只蝦幾錢㗎啦？
86蚊嘅，嗰度等一斤啊，86蚊，你買晒啦，收你85蚊啦，冇啦，冇啦。冇啦。 Nag-aantay tayo sa isdang nililinisan ko. 翻得好少啫嘛，翻得10幾斤咋嘛。呢只少啊！我唔係澳洲蝦，即係本港蝦嚟㗎，所以蝦好呢度100啦嚇，找廿鮮度高啲咯。啲澳洲蝦就嗱27蚊。好啦，聽日都有賣嘅。今年唔係澳洲蝦，有冇得食啊？ Mahaba na itong video ko guys. Bye bye guys. Thank you for watching.